如果想揾正宗嘅野生貨，嚟連山吉田墟就絕對唔會錯啦。今日我哋就嚟行一行吉田墟，睇下有咩靚嘢。呢個係野生嘅稻種，真係夠晒大啊！肝腎唔好嘅朋友可以了解一下。呢個係瑤族阿姨自己畫嘅野生白毛巾，品質還唔錯。呢一筐係野生嘅八角，你哋有冇見過啊？呢個係野生嘅石殼，為唔舒服嘅朋友了解一下。呢個係新鮮嘅野生土茯苓，攞嚟煲湯或者煲水都好好。呢個係鳳凰蛋，又叫石枇杷，可以生食或者攞嚟煲湯，好多人細嗰時應該都食過。呢個係野生嘅雞血藤，唔使講都知道補咩啦。呢個季節山上有好多野菜，帶大家去睇睇有咩靚野菜。呢個係野生蕨菜，用嚟炒臘肉非常正。呢個係魚腥草，一般攞嚟涼拌，上火嘅朋友可以認識下。呢個係護河乾，我哋呢邊一般用嚟炆鴨肉，非常好食。呢種細細條嘅竹筍叫雞婆筍，食起身好爽口，唔知你哋嗰度叫咩呢？中意睇農村浸墟嘅朋友，關注我，下期帶你行連山福塘墟。